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eronica 邵佩斯，我係一位兒童品格教育導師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nnifer 岑杏賢，我係一位媽咪啦，同埋一位心理輔導師，歡迎大家收聽 Free Your Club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就一齊去拆解下，究竟大男人係一種魅力啊，定係一種控制嘅模式呢？各位聽眾，你哋有冇試過身邊有一個好有擔當嘅男人，但係慢慢發現佢好似乜都要聽佢話嘅？但其實大男人呢個 concept 咧，唔係突然間彈咗出嚟嘅，係由傳統嘅文化慢慢養成嘅。你會唔會覺得喺亞洲或者中國人嘅文化啦，即係華人嘅社會啦，通常都會遇到呢啲嘅大男人。咁有研究講咧，傳統嘅中國家庭係好明顯係有父權結構嘅，男人咧就掌控資源同埋決策權，呢啲模式咧就會自然延伸到佢哋點睇自己應該主導。嗱，所以對於男仔嚟講咧，即係譬如話我要話事啦，就唔係淨係嗰個性格嘅問題，真係可能係由細到大嗰個角色嘅定位啊。我諗我哋身邊都唔少呢啲大男人啊嚇。係啊，我都記得以前爺爺嗰個年代咧，係確實都好大男人，嫲嫲咧都係要忍耐佢好多嘢，要留喺屋企做好多家務咯，女士以前係啊，要吞聲忍氣啦。咁都係爺爺離開咗，即係走咗之後，嫲嫲先即係夠膽有自己嘅想法啊，有自己嘅意見啊。其實以前嘅年代係確實即係啲男人好大男人嘅。咁我哋經常都會聽到男人應該要頂硬上嘅呢種説法啦。我覺得某程度上男仔係應該 lead 少少嘅，帶領少少，不過就唔係唔講邏輯地話，你一定要聽我講㗎啦，係啊，我一定係最啱㗎啦。咁女士亦都開始自強啦，揾到自己想做嘅嘢啦，有自己嘅分配時間嘅 schedule 啦。例如我都好欣賞阿 Jennifer，佢可以做媽媽，又可以見 friend，又可以安排自己嘅時間去做呢樣嗰樣，亦都有自己嘅興趣。咁其實女仔有好多嘢係唔需要下下都要屈服喺大男人嘅領導之下。但係其實確實有啲嘅大男人，佢哋自己控制唔到佢哋嘅想法，即係可能佢哋頭先所講啦，因為佢由細到大建立咗咁樣嘅信念出嚟，都係可能由細個嘅時候，即係佢成長嘅時間就會覺得男仔嚟㗎，你唔可以咁軟弱啊，就變咗佢哋其實抑壓自己好多情緒啊，即係到大個咗佢就覺得咁。我所有嘅情緒都被否定嘅時候，咁而家我就嚟控制翻你哋咯，即係我嚟控制你，即係可能有少少係一種焦慮，係啦，咁同埋由焦慮去產生出嚟嘅控制欲，係一種 inflated self-esteem，擴大咗自己嘅自尊心，但係其實佢哋係咪好怕失去嘅咧？裡面啊嚇，心理學嘅角度，研究有指出咧。喺關係裏邊，即係呢啲所謂叫做 dominant 嘅 partner 啦，去壓住自己嘅一啲唔好嘅嘢，即係可能令到自己不安嘅嘢。係啦，令到自己不安嘅嘢，或者我唔知道而家咁樣講咧，有少少係報喜不報憂，即係佢自己受咗嘅嘢，佢未必會話俾你聽，佢自己儲埋，有好多自己其實唔舒服。唔識點樣表達，唔識得表達，咁佢就用咗 dominant 強勢呢個態度嚟遮掩咗自己嘅一啲嘅壓力咯。所以係咪話佢哋係缺乏安全感呢？即係其實聽落去咧，即係如果你身邊嘅老闆啦，或者係伴侶係一個大男人，其實聽落去咧都唔容易噶。即係你要同一個大男人相處，因為係一個好 dominant 嘅環境下，你要同佢一齊去相處，咁好似感覺你都放鬆唔到做自己啊。我覺得都幾慘嘅，有時大男人佢哋有好多嘢想講出嚟，但係又唔識表達，咁就變咗好多嘢抑壓住，又缺乏安全感，但係佢哋 deliver 出嚟嘅信息，令到對方覺得唔舒服。咁係會好影響佢哋去建立真正親密、互相信賴嘅關係，同埋長遠嚟講好孤獨啊。係啊，其實都有文章都有提過呢啲即係 dominance 嘅人咧，佢會令到對方失去咗自己啊。但係佢唔知㗎喎，即係大男人佢唔知道，慢慢其實對方係唔係再
用一個真正嘅説話去同佢去講嘢咯。嗱，所以咧，即係有啲大男人啦，即係可能外表咧就好似好硬淨啊，但係其實佢內裏咧都係好驚俾人唔要。我哋有第三個 talk point 就係戀愛入面嘅大男人係點嘅呢？嗱，追女仔呢，男仔一定係搞到好 sweet 啊，好進取啊，乜嘢都 OK yes，跟住順從個女仔啊。咁但係追到手又過咗一段時間又會點嘅呢？係啦，唔知聽眾們有冇感受過呢？即係啱啱戀愛期嘅時候啦。咁通常咧，即係大男人啊，其實都係幾吸引嘅，因為佢又可能會幫你 plan 好晒所有嘢啦，幫你決定食乜嘢啦，即係會幫你拎晒所有嘢啦。咁啊，一開始咧都會覺得喂，好有安全感喎，咁樣好保護你喎。但係慢慢之後咧，你又會發現到你拍咗幾個月啦，就可能會同你講話你唔好同某啲朋友見面喎，你着呢件衫我唔中意，即係有一啲少少嘅 signal 去控制你。咁心理學有講咧，當一個人用 dominance 比較強勢嘅方法去維持關係，就會出現情緒嘅 manipulation，即係情緒勒索。例如聽話就俾多啲愛你，唔聽話就收翻，令到你不斷去追求佢嘅 approval 同埋認同。咁所以咧，你就會開始想懷疑自己啦。究竟係咪我太敏感啊？佢係咪真係為我好啊？即係會有好多呢啲問題咧，就會慢慢浮現咗上去咯。都幾 insecure 啊！如果係女仔嘅話，有啲少少 mixed signal 咁樣。即係你個想法少少會即刻唔知自己而家諗緊呢樣嘢正唔正常，唔知你而家同呢個人相處啱唔啱，不停去 second thought 自己。我啱啱做完嗰樣嘢，我啱啱講完嗰句嘢，係咪我太敏感呢？點解佢會有咁樣嘅反應呢？所以搞到個人嘅情緒有少少俾佢帶走咗，俾佢 control 咗。同埋如果我喺呢個咁樣嘅 relationship 呢一個例子裏面呢，我會諗，咦，我啱啱認識嘅佢唔係咁噶，點解佢而家咁樣嘅？即係越嚟越多要求，同埋問我唔好做呢樣啊，你做呢樣啦，咁樣好似下下要聽佢話。所以係噶，即係可能有一啲嘅女方啦，去到呢啲嘅情況咧，因為怕個男朋友唔開心咧，亦都會慢慢可能放棄咗自己一啲嘅興趣啦，放棄咗自己嘅朋友。如果從心理角度去講啦，其實咁樣咧，長期亦都會令到自我價值會低啦，甚至女仔嘅自我價值低啦，冇錯，同埋會有即係抑鬱啦，同埋一啲嘅焦慮。咁所以咧，即係一個健康嘅關係裏邊咧，其實最緊要係有一種 mutual respect 啊，即係大家互相嘅尊重，而唔係話邊一個嘅權力大過你，我就可以有呢個控制權咯。好啦，第四個點啦，究竟職場上嘅大男人係領導啊，定係威嚇？嗱，其實大男人咧就唔係淨係出現喺屋企嘅，我諗 office 都會有好多啦，即係定格咗係咪？office 又係大男人，屋企又係大男人。我要做 leader，你聽我講晒，即係所有嘅決定都係佢自己講落啊，或者係即係其他人淨係服從佢，聽佢做嘢嘅啫。係，我唔知有冇聽眾都有試過咧，即係可能開會嘅時候唔夠膽講個真心話出嚟啊，因為驚你會反駁到佢，咁就變咗大家唔好嘅收場。咁大男人喺職場上咧就係好有威嚴同埋威權式嘅老細啦，咁所有嘅決定咧都係佢一個人落嘅啫，咁其他人咧只係聽命行事就得噶啦。You listen to me, this is an order 。但係咧有研究有講，就係呢一啲權威式嘅管理啦，員工嘅壓力咧係可以升高超過30%嘅，係啊，所以其實嗰個團隊嘅氣氛咧都會因為有一個比較權威性嘅老闆咧，係會令到個感覺更加恐懼，同埋有嗰種不安嘅感覺喺度㗎。咁產生唔到嗰種信任咯，因為下下都要聽佢講，咁佢又唔聽我講，咁好似唔被尊重啦，同埋我所講嘅任何意見佢都聽唔入耳。係啊，所以長期咁樣咧，其實員工有機會有啲嘅焦慮啦，有啲嘅 burn out 啦，因為可能佢表面上咧就好高效率可以做得到，但係其實佢內裏咧係好攰啦，或者係唔係好敢講出嚟嘅。咁如果真係喺職場上遇到呢一啲大男人啊，又下下都話我話晒事，你聽我講就得噶啦，有啲咩建議呢？
咁我哋當然會建議聽眾喺咁樣嘅環境度，首先要保護咗自己嘅心理健康先啦。即係例如揾翻你自己一啲嘅 support system 啦，你啲 friend 啊，你係啊，你啲同事啊，但唔好放負，OK？可以有共鳴，但係一定要最後係 move forward 嘅。係啦，跟住又即係同埋清楚自己嘅底線啦。係啦，咁要識得 say no，即係要讓對方知道，我都尊重你有呢個嘅想法，我都尊重你有呢個 idea 嘅。咁不過咧，我都想分享下我嘅一啲嘅 idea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大家。同埋最後如果真係兩個唔同嘅睇法，咁咪話 OK，we agree to disagree 都 OK 嘅。咁同埋可能某一方面你服從佢，但係喺其他嘅細位啊，或者其他嘅 project 啊，你當有自己嘅自由度，你就發揮你嘅所長。咁老細一定會見到嘅，佢又唔會話唔公平嘅，佢唔係壞人嚟嘅。好啦，我哋講到今集最後一個重點啦，就係點樣同大男人相處而唔好迷失自己。問題嚟啦！如果我哋身邊已經有呢一啲咁嘅大男人嘅人啊，無論係伴侶定係老細，我哋應該點樣做呢？第一樣嘢咧就係提高自己嘅 self awareness 啦，自我意識要夠強。即係先問咗自己，我依家係咪已經開始唔敢講真心話？如果你發現自己係有咁樣嘅情況咧，其實已經開始邁向緊嗰個 red flag 嚟噶啦。咁第二咧就係要設立清晰但係溫和嘅界線 boundaries， 用我去開頭。例如我會覺得如果有一啲嘢可以一齊去 discuss 嘅，一齊去傾嘅，我會放心啲咯。咁樣聽落係會舒服好多。而家咧你調翻轉用另一種態度去講咧，佢就會感覺大家會舒服啲，一個開放式，即係我嘅感受係被接納嘅。咁對方咧就會放低佢嘅防衛心啦。咁同時咧，我哋亦都可以 acknowledge 認同佢嘅好處嘅。例如係我知道你想保護我，但係有時我都想試下自己去 handle 啊。咁就可以保持到互相嘅 respect， 互相嘅尊重，同時亦都堅持自己嘅需要。但係如果對方咧即係完全唔願意想聽啦，甚至可能有一啲嘅情緒或者暴力去抑壓你嘅時候咧，就唔係淨係溝通嘅問題噶咯，就係真係講緊安全同埋尊嚴嘅問題啦。咁所以喺呢個時候咧，就要諗下自己值唔值得留喺一段咁樣嘅關係同埋環境裏邊，因為安全係 always come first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講咗大男人點樣由文化啊、心理啊，一路影響到愛情同埋職場。可能你會發現佢哋唔一定係壞人嚟嘅，係的確佢哋唔係壞人嚟嘅，但係佢哋需要學新嘅方法去愛人，同時我哋亦都要學識新嘅方法去保護自己。喺你哋人生裏面啦，有冇一個你覺得好大男人嘅人？如果有嘅話呢，你最想同佢講一句真心話會係乜嘢呢？歡迎你哋喺我哋嘅 IG 或者其他嘅平台去留言同我哋分享啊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